嗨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oyce 啊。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豬扒煎番茄喎。咁嗱，首先咧就係放油，大約2湯羹，麻油1茶匙。咁咧有鹽啦，鹽1茶匙，俾少少嘅胡椒粉，咁又要俾啲豉油1茶匙到啦。跟住咧就撈勻佢，跟住放豬扒落去。嗰啲豬扒咧，我剁到佢好薄啦，同埋切到好薄嘅，咁所以咧好容易入味嘅。我就會買啲新鮮豬扒啦，又有半肥瘦啦，咁呢啲豬扒先好食嘅。咁佢豬肉腿買啊，呢啲係梅頭豬肉嚟嘅，咁佢比較腍啲嘅，唔需要醃咁耐嘅。咁醃均勻佢咧，咁擺喺度一陣間嗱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個豬扒就醃好咗啦。呢度有3隻番茄，咁咧首先就切開佢先。我預先咧係洗乾淨嘅啲番茄，開咗一開二，跟住就咁樣切落去，唔要咗個頂，嗱就係咁樣嘅啫。嗱，我啲番茄咧就切好晒咯喎，咁咧我哋就可以煎豬扒啦。咁啊開爐先，要1匙羹油啦，差唔多熱啦啲油，放下先嗱，OK 啦，可以開始煎。哇，你睇下幾靚！呢啲新鮮豬扒啊，好好食噶。我一路煎住佢先，係啊，煎佢4分鐘啦，一面。好，呢邊咧就可以炒呢一個番茄，俾滴咗油落去，有油咧炒啲番茄啊，佢先至出到嗰啲抗氧化嘅維他命 C 啊。好，啲油熱啦，可以倒番茄，炒佢幾分鐘啦。炒到咁上下咧，就可以放啲茄汁落去喎。有啲茄汁，有啲茄汁咧吊下佢先好味嘅，大約1匙羹啦。好，放1湯羹嘅茄汁落去，跟住咧俾啲糖，有糖咧襯翻佢先好味㗎。會同嗰啲酸嘅嘢啊，佢帶酸啊嘛，番茄都，咁所以咧加翻啲糖落去咧，呢個可以2茶匙嘅糖啊，呢個1茶匙，2茶匙，咁佢兜勻佢，炒到佢結結地啊，嗰啲番茄又唔爛啊，
一嚿一嚿嗰啲番茄咧先至好味嘅喎，有嚼口啊嘛，個口感先好食嘅。啊，有一啲汁啦，咁等啲豬扒咧煎好咧就可以齋上面。你炒得唔夠時間咧，啲番茄就會腥腥地嘅喎。所以咧一定要炒得咁上下㗎啲番茄，嗰啲番茄先至出到維他命 C 嗰啲出嚟啊！好，豬扒可以算啦。哇，幾靚，係咪好靚啊？哇，好靚好靚。好，再煎翻佢幾分鐘就得啦。咁就唔使咁猛火啦，夠翻細火少少，煎翻佢4分鐘。好，番茄可以熄火啦。好啦，等咗豬扒再煎多一陣啦。煎翻尾啦，煎到90成熟咧，我哋就放啲蠔油放落去，呢啲未得，要交時間。啲豬肉啊，一定要煎到佢熟噶，唔熟就有菌啊。豬肉、牛肉就可以幾成熟，豬肉唔可以啊。豬肉一定要熟透先得。嗱，好靚噶。嗱，係咪佢煎到差唔多熟嘅時候咧，佢啲肉會收縮。好，OK 嘅啦。咁呢個時間咧就放啲蠔油啊，添啲味俾佢啊，更加好味啊，又顏色又靚啦。好，夠噶啦咁多。啊，夠晒熟噶啦。呢啲豬扒你唔使試都夠熟噶啦，你睇佢個樣，係啊，縮埋好細嚿嘅，同埋嗰啲肉係鬆開啊，好香，好容易食嘅呢啲。好，OK，可以放落呢度，唔好要嗰啲油啦。咁啊，逐嚿夾落去啦。咁唔使食咁肥膩。咁撈一撈佢啦，撈勻佢啦。塊塊豬扒都有茄汁咧，咁真係非常好味。咩呢款？好，上碟。哇！你睇下啲豬扒幾靚，見到都想食係咪？呢味餸你出邊買又好貴㗎。好，咁就搞掂啦。放啲芫茜落去裝飾。嗯，試一嚿先，試一嚿睇下。少少啦，試少少啦，試少少啦。呢嚿好靚。嗯，好好味。嗰個味咧又啱啱好，又唔夾，唔係好鹹，又唔係好甜，佢甜甜酸酸咁樣。睇下幾靚。好，呢味餸咧就拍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吓，拜拜。